整雞翼到底係先飛水定直接落鑊炒呢？嗱，整呢個雞翼呢，如果你直接落鑊炒啊，真係笑甩人隻大牙啦！作為一個廣東人啊，如果你連雞翼都唔識整，咁啊真係生嚿叉燒啊好過生你咯！嗱，廣東嘅小朋友都非常中意食呢個雞翼㗎噃，唔好話小朋友啦，我自己都由細食到大啊！今日教大家整返一道好特別嘅鹹香酥脆鮮嫩多汁嘅鹹蛋黃雞翼，同你以往食過嗰啲雞翼都唔同。花幾分鐘時間學識呢一道餸，包你老公小朋友爭住嚟食㗎。家庭版嘅做法非常之簡單，整出嚟嘅味道唔輸蝕出面啲大排檔大酒樓嘅。如果以前你整出嚟嗰啲鹹蛋黃雞翼硬係甩皮甩骨，又老又柴，食起嚟鹹到你阿媽都唔認得，俾你自己都唔食啦，屋企啲老人家小朋友又點可能中意食啊？今日我以廣東星級酒樓大廚嘅金漆招牌鹹蛋黃雞翼為例啊，將呢個配方免費分享俾大家，等你喺屋企都可以做到鹹香適中，外酥內嫩，好食到舐舐脷嘅一個鹹蛋黃雞翼，真係諗起都流晒口水啊！想學嘅可唔可以點返個唔使錢嘅小紅心同大拇指收藏視頻，亦都可以轉發俾你身邊中意食雞翼嘅一個屋企人同朋友，等大家一齊學識呢道餸。做法好簡單，好似我咁樣，先將個雞翼兩邊咁樣界幾刀佢，放蔥薑料酒醃下辟個腥味，然後落一細殼嘅生抽，再打一隻雞蛋落去，等隻雞翼呢就咁樣包裹晒嗰啲雞蛋液佢。咁樣整出嚟嘅雞蛋非常之好食，好嫩口嘅，揸佢醃佢10分鐘。然後將呢個雞翼均勻咁裹一層粟米澱粉，一定要開細火慢慢咁煎佢，煎到個雞翼就出晒啲油脂出嚟，咁樣煎出嚟先好食嘅。差唔多啦，7-8分鐘到就煎好噶啦，個雞翼金黃酥脆將佢先攞出嚟喺個鑊度留少少底油，放2殼呢個我哋廣東星級大廚專用嘅海鴨蛋鹹蛋黃醬，呢個係粵菜大師傅用海鴨蛋同你碾碎佢之後就碾出晒啲油咁樣嘅比例先好食嘅。大排檔嗰啲酒樓都係用呢個嘅，唔理係做一個鹹蛋黃雞翼又好鹹蛋黃大蝦或者鹹蛋黃焗南瓜嗰啲味道都非常之好食嘅。將呢個鹹蛋黃炒香之後，炒到佢融化，直到佢咁樣咕嚕咕嚕冒泡泡之後我哋就將個雞翼倒翻落去，求其兜翻佢3兩嘢，每隻雞翼都裹晒啲鹹蛋黃喺上面之後咁樣整出嚟嘅雞翼外酥內嫩，鹹香適中，隔住9條街你都可以聞到啲鹹蛋黃醬嘅味道關鍵係呢個鹹蛋黃醬經過無數客戶一致好評先調出嚟嘅呢個口味，整出嚟嘅雞翼呢個顏色好靚仔，鹹香度嘅話又啱啱好，2斤嘅雞翼你就落3匙羹左右就得噶啦。呢一個鹹蛋黃醬好多顧客嚟到我哋酒樓食完我哋嘅鹹蛋黃雞翼之後，都要帶翻3-5樽翻屋企噶，自己整都可以整到鹹香適中口感好清新嘅一個鹹蛋黃雞翼啦，好食到你流口水想食我哋酒樓同款味道嘅呢個鹹蛋黃雞翼，可以點擊下面我呢個頭像，裏面就有個櫥窗，呢個海鴨蛋鹹蛋黃醬我就擺喺裏面俾你哋噶啦。